好咁4年班嘅同學仔啦，我哋咧就開始新一輪嘅系列啦。我哋準備升4年班啦。咁你見到今日我哋會有 S01嘅筆記啦，係啦，咁就我哋4年班嘅第一份筆記。好你見啦，第一版啦，我哋會有啲 IQ 題嘅，係啦。你可以試下完成咗呢一個。咁呢一個咧，我會留翻轉頭咧，片尾嘅時候我會開估嘅。係啦，咁如果你哋有興趣咧，可以試下。嗱，咁但係而家咧，我就會開始教咗我哋後面第3版呢一個兩位乘法先嘅。係啦，好有啲3年班嘅同學啦，喺學期尾嘅時候啦，可能都學過少少噶啦。如果唔識嘅話咧，咁就聽我教一次啦。以前咧，我哋譬如啦，32乘47啦。我哋以前咧就淨係會做，譬如32乘7啊、32乘8啊咁樣嘅。咁而家咧就多咗一粒數字喺呢度啦。OK，你見多咗40幾、30幾咁樣。咁多咗呢一粒嘅數字點搞咧？原來而家咧我個直式咧會分咗2行嘅。OK，第一個步驟啦，好32乘47。我第一個步驟咧就係喺角落頭位補咗個0先。OK，一係乘兩位嘅話咧，就一定係先補咗個0喺呢度噶。OK，咁所以你見啦，佢示範呢度咧都補咗個0俾你，就係咁解啦。好，咁補完個0之後咧，而家咧有2粒數字喺度啦。OK，咁好啦，會先計前面嗰粒數字嘅。咁我計俾你睇啦，4、2如8啦。OK，咁就寫咗呢度啦。下一步4、3、1、12啦，咁就寫咗喺呢度啦。好，咁所以啦，而家咧我就計咗個4字，OK，我乘晒佢咯喎。咁1280就係咁得嚟噶啦。搞掂咗個4字之後咧，下一步到個7字咯喎。咁呢個7字咧，我會開下一行嘅。OK，你見我寫咗新一行啊。7、2、1、14啦，咁我會進個1仔喺度嘅14啊。OK，咁所以啦，呢度咧有個細嘅1仔，你可以幫我寫翻個進位啦。好，再嚟7、3、21，咁但係啱啱咧，因為我哋進咗位嘅喎，所以咧你見我寫咗22喺呢度嘅。好，得出2行數之後啦，就將佢相加起嚟咧，就會有我最終嘅答案。咁所以咧，你見咧，我哋重溫一次啱啱嗰4個步驟，你可以幫我喺隔離寫翻個筆記啊。就係第一步咧，我哋會先喺角落頭位補個0先啦。OK，係啦，我支筆有啲壞壞地咁，所以可能啲字筆畫有啲唔啱啊。係啦，第一步補0。好，之後咧，後面有2個數字啦，記住我哋永遠都係先計前面嗰個數字先嘅。咁所以咧，第二步幫我寫個筆記啦，我哋會先計前面嘅數字。計完前面嘅數字乘晒佢之後，會寫咗一行出嚟啦。下一步就係計後面嘅數字，又再試乘晒佢，寫第2行出嚟咯喎。OK，咁所以啦，我哋第3個步驟咧，計完前咯喎，計後面啦。你見我得出2行之後啦，第4個步驟就係將2行相加。OK，咁我可以幫我寫翻4個步驟啦。補0，計前面嘅數，計後面嘅數，然後再相加。好，你見啦，我嗰啲進位咧要寫得好小心㗎，每一個進位咧都會黐住自己。譬如啱啱14啊嘛，OK，我唔會寫咗上嚟14，唔會咁做嘅，永遠啲進位黐住自己。OK，呢個係我要提你嘅嘢，進位永遠幫我黐住自己。好，咁所以啦，我哋即刻嚟試下一題啦。就第一題嘅58乘23，我哋一齊嚟試下啦。咁首先寫靚個直式先啦。咁個格仔有啲細啊，咁我哋啲字咧盡量細少少啦。好，步驟第一步，問自己記唔記得咯？補個乜嘢咧？冇錯啦，補個0喺度。好，補完個0之後咧，咁我哋就計前面嗰粒數字啊嘛。咁所以啦，216啦，16要進位咯喎。咁我哋寫個細細嘅1仔啊。好，再嚟啦，28搞掂咗啦，下一步就到25得10啦。OK， 25得10，咁但係我哋啱啱進咗1喺度㗎，咁所以我哋應該會係寫11。係啦，咁就搞掂咗個進位啦。好，計完嗰個2字啦，計完前面嘅數字啦，下一步到後面嘅數字咯喎。好，324啦，咁24咧又係寫個小進位喺度。係啦，我用翻紅色筆啊。係啦，324。好，再嚟啦
324搞掂咗之後，到3515啦，OK，咁但係啱啱又係進咗位㗎，咁15再加2應該係變成17寫落嚟嘅，就係咁樣啦。好，咁最後一個步驟就係將佢加起嚟啦，係啦，咁呢度加數嘅啫。好，咁正確答案就係1334嘅。咁所以咧，你見咧我第一步補零啦 ，OK， 然後之後咧計前面嘅數，每一個進位都係黐住自己嘅，再嚟計後面嘅數，個進位依然係黐住自己嘅，到最後加數，個進位都係黐住自己嘅。咁所以你見而家咧啲進位咧係會分成3行咁樣擺，而每一行咧都唔關大家事嘅，呢3行係分開運作㗎。OK， 咁啊呢度1334，我哋寫翻答案喺度啦。好，咁啊而家咧俾1分鐘你，係啦，幫我試下計第二題。好，計完嘅話再繼續播呢段片，咁我哋 check 下答案啊。好，咁啊當你計完咗呢個27乘36啦，咁我哋嚟 check 答案啦。咁啊又係寫翻個直式喺度先。咁啊你睇下你同我計嘅嘢一唔一樣咯喎？27乘36。好，第一步啦，補個0先啦。咁之後應該計前面個數字先嘅，係啦，計個3字先嘅。咁3721，睇下自己有冇寫靚個進位21嘅。OK， 好，再嚟啦，3、2如6，我哋6進完位喎，變成8。好，到下一行啦，到個6仔啦，後面嘅數。好，6、7、42啊嘛，咁啊，喂42又係寫個細嘅4仔喺度進位啦。好，下一步啦，6、2、1、12，12再進完4，12加4即係16啦。咁我就會寫個大嘅16喺下面，然後最後加起嚟應該係972嘅。咁啊，如果你計啱咗呢題嘅話，恭喜你啊！你已經學識咗呢個2位數乘法啦。好，咁啊，幫我再試下暫停1分鐘，係啦，你幫我計咗第3條佢咯喎。好，咁又係當你計完第3條，咁我哋又嚟 check 啦，13乘46嘅。好，咁啊，今次我快少少咯，我將個速度提高啲，咁睇下你跟唔跟到啦。咁啊，希望你嘅答案同我一樣啊。好，嚟啦，補0，4先嘅，4、3、1、12啦。咁我進位啦，再嚟4、1得4啦，進完位變成5嘅。後面到個6字咯喎，咁啊6、3、1、18啦，最後6、1得6，進完位係7㗎。咁相加起嚟咧，應該係598嘅。OK， 好，咁你見我速度越嚟越快㗎咯喎，咁所以啦，我用呢個同樣嘅速度計多一條第4題俾你啊，88乘55。OK， 好，轉翻黑色先啊，等我一陣。我哋寫多次。88乘55嘅，好，第一步啦，又係快嘅，提自己補0先啊，永遠記得。好，咁計前面嗰個5先啦，58中40啊，咁啊進個位，嚟多次58中40進完位咧，應該變44嘅。好，下面啦，到後面個5字啦，其實都一樣58中40啦 ，OK， 2次添喎，嚟我哋第一次先58中40。好，第二次都係58中40，咁進完位又係變44啦。咁你見同上面好似嘅，好，咁加起嚟啦，0啦、4啦、8啦、4啦，應該係4840㗎。係啦，咁你睇下跟唔跟到我呢個速度咯？好，咁所以啦，計咗4題嘅示範俾你啦，咁而家咧就幫我計時5分鐘 ，OK， 幫我計時5分鐘，咁啊完成咗呢一版嘅4條計數佢啦，咁完成咗嘅話咧，我哋會去後面㗎啦。OK， 好，咁啊，如果計完咗第3版嘅題目啦，咁我哋去後面第4版先。咁第4版咧會有8條應用題啦，嗱都係關於2位數嘅乘法嚟㗎啦。咁啊，幫我先用8分鐘幫我列式先。OK， 幫我做咗左手邊嘅列式先。好，咁啊，當你哋做完呢8條嘅列式啦，咁我哋嚟 check 幾題啦。好，首先啊，第3題啊，25打百合花有幾多支？OK， 佢問你有幾多支喎？你要先諗1打係幾多支？
如果你唔記得嘅話咧，幫我寫翻低啦。我哋一打咧係有12支嘅，而家咧我有25打，咁所以真係有好多支花啦。好，再嚟啦，下面啦，知話同17個同學嘅體重係咁樣啦，身高係咁樣啦。咦，最後問你佢幾多公斤？好，留意翻我哋公斤咧係一個體重嘅單位嚟㗎嘛，咁所以啦，其實我就應該題目問緊呢一個64公斤啦 ，OK？咁所以咧，其實你見身高咧，佢冇問到㗎，亦即係唔關事啦。咁所以我哋着重睇個身高，着重睇個體重啦。好，每個同學啊，個平均身高都係64公斤。咁而家我有超多個同學，咁應該夾埋一齊好重咯。咁多個同學仔企埋一齊會超重㗎。咁所以啦，我哋就會係64啦，去乘翻開我有幾多個同學仔嘅。好，咁呢度小心啲啦。志華和17個啦，咁唔好乘17啦，而總數係應該係18㗎，加埋。OK，咁小心啲睇題目。好，再嚟去到下一題啦。OK，講翻工嘅有人工啦。好，咁每個鐘翻工咧都會有一個人工嘅。咁如果你翻6個鐘嘅話咧，其實呢個人工你就會獲得咗6次啦。OK，因為每個鐘出一次嘛。第2個鐘叮一聲又出126，第3個鐘叮一聲又出多一次126啦。咁所以呢度已經翻6個鐘應該叮咗6下嘅，我會有6個126嘅。呢個咧就係我一天工作獲得嘅錢咯喎。咁而家啦，我就唔係問你一天有幾多錢喎，我話我一星期咧，我其實就翻工4日嘅。咁所以我會將呢個錢再乘4咯，我會獲得4份錢咯。就係我工作4日嘅錢啦。OK， 再嚟啦，下一題啦。好，佢就話啦，一星期有幾多分鐘？好，佢個單位係問你分鐘嘅。好，咁所以啦，而家咧，我哋由分鐘開始啦，一日有60個分鐘。sorry， 一小時咧係有60個分鐘。嗱，咁呢度我當1個鐘啦，有60分鐘啦。咁而一日係會有好多個鐘㗎嘛，咁所以真係有好多個60啦。咁你諗下啦，一日係有24個鐘嘅話，咪真係會有24個60咯。同啱啱嗰題一樣啦，呢度我計緊一天嘅分鐘。咁而家又唔係問你一天喎，又問你一星期，咁所以咧你又要將呢個嘢再乘翻7。OK， 將一天嘅分鐘變成7天嘅分鐘啦。好，咁去到最後一題啦。好，問你啦，兩個巴士站咧之間係28公里嘅，咁佢來回行咗18次，來回行咗18次。如果你有記得咧，我哋以前做過來回應用題咧，我哋係要乘2㗎，因為啦，我哋一來一回其實總共行咗2次啊嘛。咁所以啦，呢度咧條式應該係28乘18。OK， 唔好就咁乘18喎，因為佢來回嚟嘅喎。咁所以咧，其實18要再乘2。OK， 來回係要乘2嘅。好，咁如果你啱晒呢個應用題咁恭喜你啦。咁唔啱嘅記得改正同埋圈翻啲關鍵字啊。好，咁我哋嚟 check 一條嘅計數啦。OK， 係啦，咁就 check 呢個嘅第3條1條。咁我做一次俾你睇咯。好，咁我喺隔離細細地寫個直式，12乘25。好，補個0先啦，然後計前面個2仔喎，22如4，21如2。好，之後到後面嗰個5仔啦，52得1十進個位先，最後51得5進完位變成6。好，相加咧就應該係咁嘅，總數300。OK。好，咁就係咁樣計啦。你見咧同頭先前面嗰版咧做嘅嘢係一模一樣嘅，咁所以啦都係跟翻呢4個步驟。OK， 好，咁而家咧就有8題啦。咁俾多少少時間，就俾10分鐘你哋去完成呢8題啊。好，咁你哋又係可以暫停呢段片去計數先啦。好，咁完成咗呢幾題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嚟 check 一條第5條啦。OK， 好，64乘18啦。好，補個0。
計前面個一仔先，1乘4係4，1乘6係6呢個塊嘅。好，到後面個8啦，8、4、32，最後8、6、48，咦48呢度咧要加翻3 ，OK， 咁應該進位變成51嘅。好，咁所以呢度我就寫51啦。最後加起嚟，好6加5係11，應該係1152嘅。係啦，咁如果你計啱埋呢題嘅話，恭喜你啦！好，咁計唔啱都要改翻佢噶啦。咁啊，其他數咧都小心啲計啦。咁就算未計完嘅話咧，唔緊要，我哋都去咗後面先。咁轉頭咧播晒呢段片咧，你可以再計時完成埋剩低啲計數佢啊。OK，咁啊第3版呢個咧係新嘢嚟嘅，咁我想留翻最後先講。OK，咁我哋去埋呢個sorry，第5版係新嘢，考算係新嘢，咁我唔講住，我哋先去咗第6版先。好，第6版咧就會係小學3年班嘅嘢嚟㗎啦，咁亦即係舊課題啦，咁所以其實係一個重溫嚟嘅啫。咁啊，轉頭我就會同你對個列式嘅啫，咁但係喺我對之前啊，係啦，總共嘅6題，咁啊，幫我用10分鐘完成咗成版佢先 ，OK？好，咁啊，完成咗呢版嘅話咧，我哋嚟 check 下你會唔會有啲列式計錯咗咧 ？OK， 萬一列式錯咗，你個數應該都錯㗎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列式嘅話咧好緊要，得唔得？我哋嚟逐條睇下啦。好，超級市場星期1至6每日營業14個鐘，啊星期日唔同啲喎，16個鐘。咁啊問你成個星期總共營業幾多個鐘啦？好，咁而家成個星期分咗2部分㗎。一部分係星期1至6，另一部分咧係唯獨是有啲特別嘅星期日。咁成個星期總共嘅時間咧就係平日加呢個星期日㗎咯喎。好，咁啊平日啦，每日14個鐘啦，咁星期1至6就會有6日嘅，咁佢就開總共係6個14個小時。好，加埋星期日嗰16個鐘啦，呢度就合共成為咗我哋1星期嘅營業時間啦。好，再落去第4題。好，果汁24盒，呢個係1箱。而家咧我有好多箱喎。OK， 咁所以啦，我總共有幾多盒咧？其實就會係將1箱嘅24盒乘翻有9箱啦。OK，咁呢度我總共會有好多盒嘅。好，咁啊，但係啦，而家賣出咗咁多盒喎，問你剩翻低。OK，咁所以啦，我哋要將我哋有嘅果汁咧，要減翻賣咗嘅嘢。咁我就揾到最終有幾多盒啦。咁所以啦，條式就會係1箱24盒，喂，有9箱喎，即係有9個24啦。然後售出咗一啲嘢，咁所以啦就少咗啦。咁我哋做個減數就去揾餘下嘅嘢啦。好，再嚟第5題啦。好，男女乘客。好，睇最尾一句先。我問共有幾多個乘客？共有幾多個乘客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我男仔都係乘客，而女仔都係乘客，咁所以啦，我條式咧應該係男仔嘅部分加翻女仔嘅部分嘅。好，咁啊，男仔嘅部分其實直接俾咗你就係25個人啊嘛。但係女仔冇俾你啦，咁女仔我哋睇一睇，佢話女仔咧係男仔嘅3倍啊，咁即係話女仔多人啲啦。係啦，因為佢係男仔嘅3倍啊嘛。咁佢多人啲咧，我哋就做乘數咯喎。呢度就係女仔啦，而男仔加女仔咧，合共我就係成架巴士所有嘅人啦。好，再嚟去到第6題啦喎。好，一日啦，去離島嘅郵輪咧有3班啦，每架郵輪可以載好多好多人啦。咁佢問你一個星期可以載幾多人去離島喎？OK，即係問你總共會載咗幾多人上船咁樣啦。好，咁啊，唔好見到呢個最多咧，就諗住做除數啦。嗱，絕對唔係咁嘅，提過好多次啊。其實我哋最多咧可以係乘數，可以做除數㗎，冇絕對㗎。咁我哋睇一睇題目。而家咧一架船可以載356個人。咁我唔係去將呢堆人斬開佢喎，而係啦，而家一架船載咁多人，我每日咧其實有3架船啊嘛。咁即係話其實我每日可以載好多人走啊，咁所以咧
一格船再咁多，三格船咪再3倍嘅數量咯。呢個係我一日可以載走嘅人數，係啦，同頭先一樣，呢個係一日。係啦，點解我咁寫咧？如果你有留意到都望到啦，佢問嘅係每星期嘛，所以同樣地同頭先一樣一日變7日，乘翻個7咯。好，咁所以呢個雖然係挑戰題咁，但係咧其實我哋都做過類似嘅題目㗎啦。咁只不過係要小心啲，最多最少咧，好多小朋友一見到最多就做除，千祈唔好咁做啊！最多最少咧可以係乘，可以係除㗎。好，今日同你列咗4條嘅列式啦。咁正常其實你應該啱晒嘅，因為呢個只係重溫翻3年班嘅啫。咁如果有錯嘅咧，就要幫我改咗佢，然後改埋你嘅右手邊答案嘞喎。好，咁去到最後一部分啦，翻啱啱我哋 skip 咗嘅第5版。好，咁呢個部分咧都係同頭先嘅兩位數乘法一樣啦。呢個係4年班課題，而呢個咧都係4年班課題嚟嘅。咁4年班有一課咧，我哋叫做考算，又或者叫做速算，你可以寫翻低速度嘅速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顧名思義咧，我哋會用一啲好快嘅速度去計到呢啲題目，甚至係唔使計，我全部咧其實可以心算啦，或者背咗一啲組合，令到我即刻會 get 到個答案嘅。好，咁我哋睇下啲好快速嘅計算組合啦。咩叫好快速咧？譬如我哋以前2、3年班都學過㗎。係啦，5個20蚊就係100，4個25蚊都係100啊嘛。咁所以呢啲20乘5係100啊，25乘4係100啊，我哋應該聽過晒嘅。咁呢啲叫做100嘅組合啦。咁而家4年班多咗啲咩咧？你見隔離啦，係啦，你可以幫我用熒光筆間低佢1000嘅組合啦，甚至係10000嘅組合。原來我哋而家都要背埋啦。好，咁所以啦，125乘8係1000啦。625乘16係10000啦，咁呢兩個組合咧，我哋4年班開始咧就要背咗佢啦，因為速算呢個課題會用到嘅。嗱，就算唔係關於速算呢個課題啦，你背咗呢一個組合咧，去到之後你高年班計數咧，經常都會見到，咁對你計數有幫助嘅。好，咁所以啦，我話呢啲計數咧，成版都唔使計，點解咧？喂，你望下。我識20乘5係100啦，但係條式走去計5乘90乘20喎，咁點算咧？好，咁個解決方法就係啦，我哋頭先學咗一啲靚嘅組合㗎，譬如20乘5啊嘛，咁你見唔到呢度收埋咗一個靚嘅組合喺度咧？咁所以啦，呢啲快速嘅組合咧，我哋寫咗佢先。咁剩低嘅90點算咧？唔好理住，我哋擺後面先。OK，咁我哋而家可以解咗前面20乘5變成100㗎啦。咁個90咪照掉喺後面咯。咁最後個答案點得出嚟嘅咧？就係啦，嗱，我哋計數嘅時候咧就心算嘅，我哋唔好望住啲零先，我當啲零唔喺度。咁嘅話咧，我就其實係計緊1乘9啫嘛，亦即係9啦。OK。咁然之後再慢慢去補翻3個零喺後面。咁所以9000就係我嘅最終答案，呢題就搞掂咗㗎啦。你見我係完全冇計數，亦都冇偷偷地攞個計數機出嚟㗎。OK，咁所以方法就係啦，揾咗快速組合搞掂佢先，咁你就會好快計到個答案㗎啦。咁我再試多題俾你睇咯。第3題都係啦，你試下揾個快速組合出嚟先啦，望下個表。如果你揾啱嘅話咧，應該係呢兩個啦，係咪？所以啦，我哋即刻寫咗佢先，搞掂咗快速組合先。而個51同啱啱一樣啦，掉喺籮柚嗰度，轉頭先教佢啦。好，咁125乘8咧，望翻個表啦，又或者你應該做下都記到啦，係咪啊？125乘8咪1000咯。好，再乘翻個51。咁計數點算咧？同啱啱一樣啦，當啲零唔存在啊。我哋未做緊呢個嘅1乘51咯。即係51冇變過，然後補翻1、2、3粒魚蛋俾佢，咁51000就係我嘅答案啦。好，咁如果你已經開始 get 到佢個邏輯係點樣嘅話咧，剩低4題交俾你哋，咁我轉頭會翻嚟同你對多一題嘅。咁咧其實呢度應該好快嘅，咁我就俾4分鐘你去完成咗佢啊。你暫停呢段片做咗先。好，咁理論上我當你哋其實呢個速算咧，應該唔會遇到好大問題，因為其實你見啦都偏簡單嘅。OK，咁所以啦，我同你試多一題啦，第6題。
好，又係啦，睇下你揾嘅快速組合啱唔啱先。如果你揾得啱咧，佢應該係16同埋625。OK， 就算你調轉寫625乘16都可以嘅，冇分別嘅啫。53啊，掉後面咯喎。好，咁純粹對翻個表啫，16乘625，啱啱好1萬嘅。53照樣擺翻後面啦。咁計數嘅時候就會唔好理啲零咯喎，1乘53就53啦，啲零點算啊？咪臨尾而家補翻咯，1、2、3、4。OK， 如果你啱埋呢題嘅話咧，就恭喜你啦！你應該開始咧係可以自己做到呢啲速算嘅題目啦。好，咁啊，今日咧要教嘅其實就最主要係呢一個速算啦，係新嘢啦。咁所以啦，翻去嘅話咧要幫我背一背呢兩個組合啦。係啦，而其他嘢咧，其實我哋部分3年班都學過㗎啦。咁如果你冇學過嘅話咧，今日開始要試下係咁做呢一個2位乘2位，咁我哋去熟習個步驟佢。咁做得多咧，其實你就會對於個步驟好熟，亦都會快啲可以計到答案㗎啦。好，咁啊未計晒啲數嘅咧，計時多可能15分鐘啦，或者10分鐘俾自己係啦，做埋呢一度 total 4版堂課。係啦，咁啊我而家咧開估埋最後嘅呢個 IQ 題啦。好啊，咁啊呢度啦，172減30等於143。係啦，點樣可以將一支火柴就令到佢啱咧？咁我哋諗下啦，其實個問題咧出現咗喺尾數㗎，2減0冇可能係3㗎嘛。問題出現咗喺呢度 ，OK？ 但係其他17減4係13，17減3係14，其實呢部分係啱㗎。咁所以呢度我唔好理佢住，我搞掂咗後面呢3粒數字先。OK， 我諗下啦，如果呢度有錯嘅話咧，其實我一係將佢變翻做3減0就係3啦 ，OK？ 一係我 keep 翻2嘅話咧，咁2減0就應該係2㗎咯。所以啦，其實咧，我個方法就會係咧，第一個方法，我將呢條咁嘅火柴唔要，擺過嚟呢度，咁我咪變翻個3仔咯。咁而家啦，第一個方法出咗嚟啦，你幫我寫低就係變翻做呢個嘅3減0等於3咯，呢個係第一個方法。又或者啦，有啲人可能諗到啊，我唔中意改呢粒數字啊，我中意改後面啊。OK， 我照 keep 翻2減0啊，呢度變成2咪可以咯。咁所以啦，咁我咪今次攞走呢個掉嚟呢度咯，咁咪有個2字喺度咯。所以啦，第二個方法咧，其實就會係將佢變成2減0等於2啊。好，咁啊開估埋下面嗰題啦。喂，13除2一定唔啱啦，單數點樣除2咧？咁所以其實問題應該出現咗呢粒數字嗰度啊。好，咁所以啦，將佢咧變翻做雙數 ，OK？ 同埋啦，你望下，其實2乘6應該係12啊嘛。咁我哋同啱啱一樣啦，其實上下兩題好似啊。將佢掉翻嚟呢度，咁咪有個2仔咯。咁所以12除2就會等於6啦。嗱，唔知你啱唔啱到呢兩題咧？好，咁啊，今日嘅課堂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啊，重點2位數乘法同埋背速算組合。OK，咁搞掂啲嘢可以落堂啦。